之後咧，我哋就決定咧就將呢度大部分嘅檳榔樹咧就剷晒啦，斬晒啦，但係又想發展呢個變為一個城市，所以咧就之後叫做檳城啦嘅那嘢。哦，所以一開始咧叫做檳榔城市。檳榔島。哦，檳榔島。係啦。點解有咁多檳榔嘅之前？咩啊？野生啊！野生。咁多檳榔嘅。野生嘅。跟住嗰個咧，我哋要上去睇個觀音廟先，即係夜晚黑再睇佢下低個城，下低嗰個廟。因為佢夜晚咧，佢嗰度咧冇開燈嘅，佢得2個星期開啫。過年上嗰個觀音頂，觀音廟，即係上邊嘅觀音廟，跟住之後夜晚黑先睇佢個咩燈。係啦，因為佢觀音嗰度咧，佢係得過年嘅2個星期嘅，初一到15先開燈啫。哦。佢下低嗰個咧就開1個月啦。所以基本上呢度過年咧，呢一條街係唔行得嘅，全部就係睇個燈。封晒啊！因為太多人。太多人啦，全部就係睇個燈。夜晚黑你睇就好靚噶。而家我哋嚟呢度食辣沙。一個人講票就買11號啦，有拿嘢日間嘛，來幾個？呢個馬拉都係辣沙。我哋坐呢都唔係好大間啫喎，呢間嘢，不過好坐滿晒。呢個 menu 都係好簡單嘅啫，都係食辣沙，跟住之後下邊有啲甜品。有一個細同埋大嘅，31蚊。有咩飲？係啊，嗰啲椰子啊？有，椰子幾錢啊？啲涼茶防老吉。幾錢啊？呢5塊。係。嚟一個啊！你要呢涼茶咩？我要椰子啊嘛。涼茶咩涼茶嚟嘅？點咗呢個沙律汁，聽講話呢度出名嘅都係。話呢度幾好，你去邊度都俾杯冰嘅，唔係好似中國咁冇冰，熱到鬼咁都冇冰㗎中國。我哋呢度係長年都要飲冰。呢個就係嗰個辣沙嘅湯，好多嗰啲，即係嗰啲香茅啊、洋葱咁樣。佢畢落去，跟住之後再倒翻啲湯，再得翻啲沙。呢個仲哪裡？吉隆坡。有咩嘢？春卷。呢個係香蕉啊，炸香蕉。呢個係香蕉嚟啊嘛。呢個香蕉。呢啲係春卷。OK，呢個我哋好快上菜咧，全部咧係呢個餐館淨係食辣沙。我老公嗰個大碗嘅加魚肉。呢個係正常 size， 呢度淨係食一樣嘢，飲呢個沙梨汁，太熱啦，實在出邊。沙梨汁係咪啲梨啊？係嘛？清熱消暑，太陽。佢淨係得一種呢啲米線啊。未分食就係食呢個辣茶。呢個係咩？蝦膏醬。老闆。酸酸地嘅係咁嘅。酸酸咧，佢比較年輕啊。嚇？
係酸酸地啊！係咁樣嘅。啊，比較嫩啊嫩啊，比較甜的那個比較老的一點的比較甜。等陣我拿一下給你。呢個辣沙好少少辣，啲辣。不過個湯都好飲。點解同我哋嗰邊食嗰啲辣沙唔一樣？我哋嗰邊都有，但係可能嗰啲正宗啦，呢啲正宗嘅。如果係辣沙應該係湯比較鮮多啲嘅，同埋啲湯冇咁濃㗎，係呢種比較薄啲嘅。係。啲全部都係湯好濃，好多醬。重呢個蟹味，蟹膏啊！你覺得？呢個可以加。呢個湯係好濃㗎，咪啱先有嗰啲叫做咩薄荷葉咯，係咪？啱先嗰啲薄荷葉，好食。哇咋！呢啲花啊，我都唔睇到。啊，粉紅色粉紅色嗰啲辣沙花，係啦，粉紅嗰啲嘅，即係辣沙花再溝魚頭湯，去熬，跟住個辣沙花都可以攞嚟頭先咁樣放住食咯，就比較入味啲。哦，德賓城但係點解好似我哋嗰邊又有啲蟹膏味啊？蝦膏味，因為嗰啲咧係新嘅版本嘅，可能嗰啲唔正宗，唔正宗嘅。如果當地人咧，即係檳城嘅人咧，就要食翻呢啲，係唔要食嗰啲你所講嗰種。你所講嗰種咧係好重味嘅，好重蝦膏味。係啊係。啊，我哋就少食，冇咩中意食。所以即係嚟檳城咧，就一定要食呢個辣沙。係啦，就一定要食辣沙啦。而家去觀音廟嘛？係啦，原來正你呢個。我唔知道原來辣沙係一種花嚟嘅。我以為一種香料嚟。係啊，我以為一直係嗰種辣沙醬、香茅啊，加其他啲香料叫做辣沙。辣沙醬係你都要攞啲乜嘢熬個醬先得嘅。原來係辣沙花，我都唔知啊。OK，而家我哋上嚟呢個咩廟？觀音廟。觀音廟。我嘅嘴都有比較刁食嘅，係嘛？希望我依日帶你食嘅嘢都幾好啊！上山上去觀音，喺觀音山。首先你呢度睇嘅話咧，如果有同其他嘅觀音咧係有出現一樣嘅。你如果注意到呢個細節嘅話，有咩？佢個屏嗰度冇嗰個比較花。肥啲啊！係唔係啊？佢個屏，佢手揸住嘅屏嗰度冇個花。佢嘅屏係向下嘅。你哋以往睇到嘅觀音係佢嗰啲屏係向上。點解要向下咧？因為其實咧，當年呢個主持大師即係做呢個觀音嘅時候咧，我哋呢度有咩啊？三大民族就係有華人、馬人、印度人，就係大家都覺得好似係喺度矛盾啊，鄙視大家有嗰個種族歧視，即係唔和諧。係唔和諧係啦。所以咧，跟住呢個主持大師佢希望咧可以得以觀音嘅能力，將佢入邊嘅醫療水洗走呢一種嘅歧視呢種嘅心態所以導致咧而家檳城咧個就比較和諧啦。所以點解嘅胚係向下？跟住點解要一個設呢一個塔咧？因為咧第一佢已經用咗佢嘅嗰個醫療嗰個聖水幫我哋，跟住我哋唯有咧做一個塔嚟幫佢遮風擋雨啦。所以就變咗係東南亞最大的一個室內觀音廟。東南亞最大嘅室內觀音像。觀音邊。當香港去嗰度一樣咯，可以寫名咁呢度就係可以喺呢邊嚟呢邊裝香。
你要裝香啊？咁阿強仔話咧，呢度咧係初一15，又或所以者到新年，過年咧先至開呢個門。新年才會有開。呢啲門係可以開入去，跟住之後點燈係咪？睇啫。我入去睇，所以平時係冇開嘅呢啲門。啊，幫你影翻。我要買多一個啊，這個這5。買茶我也是買。全部都係賣喎，呢度啲陶瓷打折40%。你買呢啲翻嚟俾佢哋嗰啲啦，手信啦。即係呢度咧，全部都係12生肖呢個蛇，呢隻豬，即係之前係有顏色㗎，俾啲客人摸到會甩晒色。甩晒色，跟住太陽暴曬都要甩色。係啊。啊！啊，豬最美啊！哇！隻老虎喺前邊，隻老虎喺前邊呢度，你影唔影啊？你錄得啦。我問你影唔影相？嗱，你想買嗰啲嘢就係喺呢度啦。睇下先，呢度都可以睇到晒。下邊檳城嘅人馬。好多人，即係呢個係嗰個咩極樂極樂寺寺嘅燈飾啊！係呀，一年都係只係開1個月，響過年期間。哦，嗯，即係平時嗰個。平時冇開㗎，即係佢就有燈啦。哦，好靚啊！全部開晒燈。過咗7號就冇㗎啦，閂返㗎。哇！呢個全部開晒燈，好靚。阿強仔話咧，呢度咧平時係唔開燈㗎，淨係過年先開1個月咁啱。我哋而家係都係正月嚟啊嘛，所以而家仲開。佢先夜晚黑先開嘅，每年咧就係即係新年先開1個月。咁阿強仔話咧，開到7號咧就唔開啦，今個月就要等到明年新年嗰陣時先再開翻。哇，好靚啊！燈籠，真係檳城啊，極樂寺。好靚！而家7點幾，阿強仔話咧，開到9點鐘嗰啲燈就會關嘅。
邊。哇，好靚真係！個頂上邊仲有個大大嘅福字。跟我们走，妈妈上，上去走，妈妈。妈妈这面那面上去了，你忘了吗？萬火塔。萬佛塔啊！即係去嗰度係9點鐘閂門。9點半。哦，9 9點點半就呢度所有燈就係 close up 嘅，好準時嘅。要行快啲先得啊！好靚喎，真係。来维护路。牛排。妈咪，我要拍那边。妈咪，妈咪，哦，我看到。京城極樂寺大雄寶殿。可以啦，值得去了。拜啊！拜。看这姐姐，你看这姐姐啊。没有事，没有事。没有事。呢度上去文佛島寶塔落去坑中許願啦嚇，有嗰個花園啊。但係佢閂咗啦，係咪9點半仲係有。如果你上去嗰度，仲有慈禧太后旗喺度邊咯。睇到咩啊？慈禧太后。慈善太哦，后。慈禧太后啊，即係親筆簽名喺嗰度。鐘啊！即係講佢有寫嗰個係天火啲咯。哦，唔使啦。我上去冇9點半即得咯，仲有兩個字嘅。咁唔上啦。好。即係呢個佛塔入邊1萬個佛像，所以叫萬佛塔。哦，即係啲人供奉，一人擺一個擺喺係啦，度。先人咯，做供奉。咁啱先佢話入去唔係入去嗰個，係啊，就係呢個。就係呢個就係呢度啊！你入去就係呢度，呢度就係一個店我唔記得咩店，好唔好？係咁我行啊，3蚊馬紙，差唔多閂咗啦，到邊個一箱？啱啱去完嗰個極樂寺，睇完嗰個燈飾，就嚟呢個食宵夜。呢個先係食呢個小食嘅夜市街呢度。蝦煎、蠔煎，呢個係雞蛋。呢個就係成條街都係食小食。
其實啱先食完嘢，我都好飽。看看那个翅吗？食下嗰啲血夯小食。翅螺八爪鱼好吃，还有烧鱼、烧烤。好，謝謝。要吃吗？雞翼，燒雞翼，雞髀。檳城白咖啡有。你想食咩啊？嚇？你咪想食海鮮咯？嗰度冇海鮮。呢度啊嘛。係咪？同埋嗰啲花甲啊嘛。魚肉。魚肉。我想炒個蕹菜啊，炒個葱心菜，炒個葱心菜食。魷魚、白菜。嗱，呢度咪有啲海鮮，嗰啲花甲嗰啲啊嘛。你想要乜嘢？清蒸魚啊！嗱，呢度咪有魚咩？入邊仲有好多嘅喎。鮮榨果汁。第一間嗰度排晒隊喎。炒粿條40年老字號嗰度啊，排晒隊喎，排晒長龍啊！你想食咩啊？呢個係叫做咩蠔煎，即係擺雞蛋，跟住之後加啲生蠔落去。係啊，啲生蠔咧？俾一個眼先嚟。慢慢來，慢慢嚟，慢慢嚟。冇咁急。一步一步嚟。哇！呢啲好多油好入。呢個係嗰個㗎，呢個蝦煎，我哋叫咗個蠔煎。呢個兩溝㗎，可以，老闆。呢個係又有蝦又有蠔㗎。呢個人哋有蠔啫，定係一個。我哋一個都係蠔。好香啊！食呢個。一步嚟啱啦。你面炒唔喐咯。OK， 老闆你這個。哇，幾快，2分鐘搞掂。這裡老闆。幾錢啊一份？14蚊嚟一份，呢個係細㗎。多謝晒。先，我啱啱叫咗一個炸火龍果，同埋個蜜瓜 mix。因為我哋嗰邊冇嗰啲紅色嘅火龍果啊，好貴啊，真係加冰。呢度人呢邊？呢度人？美國啊。
美國啊？美國華僑。啊？美國華僑。美國華僑啊？邊啊？邊啊？8個半。有时候就是想背上包走一走，看看不同的天，吹吹陌生的风，让生活暂停一下，再重新出发。谢谢大家的观看，我是 Vicky， 记得点赞和关注哦，我们下期见。